去旅行絕對唔可以冇嘅 Genix LED 鏡強收納化妝袋。佢除咗自帶 LED 鏡，仲有化妝掃收納，仲有可調動嘅間隔收納位啊！化妝掃收納超擺得嘢，佢有1、2、3、4、5個收納位。等我哋實測下收納能力有幾強。無論係化妝掃定係筆狀化妝品，一於有放錯冇放過啊！每一格都放到勁多嘢，直頭係大電級收納啊！佢嘅間隔收納位任你調，完全方便你放大大小小嘅化妝品啊！一齊實測擺晒佢，真係勁擺得啊，唔係講笑噶。佢仲自帶可充電嘅 LED 鏡，上面仲有魔術貼俾你黐實塊鏡，黐完點揈都唔甩啊！唔中意打橫，仲有打直放嘅支架位添啊！佢仲有掛繩設計，幫你保持住喺90度打開狀態。旅行好似多咗張化妝台咁啊！好多酒店房暗到化妝化到一笪笪，呢塊鏡幫到你啊！3種燈光任你揀，再暗嘅環境有佢一樣化到靚妝。旅行出走一定要帶佢啊！仲可以手拎超方便，